即係忽發奇想咦？訓練我哋講嘢好 smooth 啊，好表達到自己，同做療愈師其實可唔可以講多啲俾我哋聽？個直接關係喺邊一度？我哋講關於被看見啦，我哋嘅臨在啦，我哋當係一個群眾點咯？我講翻我作為演員啦，即係之前我係做演員、做導演啊咁樣嘅，咁樣跟住轉翻嚟身心靈嗰度。跟住我發現咧，當我過嚟身心靈嗰邊咧，其實我學嘅好多嘢係可以應用到喺嗰度嘅。第二日如果你做 let's say 手療師，你負責主持一個場，你通過冥想去感染人，其實你都係要同人哋係有呢種聯繫嘅。當然啦，你可以選擇成世係做 one to one 嘅交流，咁但係我覺得喺舞台上，喺面對大群眾嘅時候咧，你會練到你自己可以嗰個容量更加大，同埋喺受壓嘅喺個情況下，我都可以 keep 住我自己份穩定，都可以做翻自己。呢個喺呢個世代係好重要嘅，因為我哋會受到唔同種類嘅壓力。而家群眾所謂群眾眼球嘅壓力只係一種，我哋有好多種壓力。但係如果你能夠喺一個受壓嘅情況下，都係可以做翻自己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嘢啦。另外我哋驚咧就係我哋驚被看見。我都自己有呢個經歷嘅。我發現咧我嗰陣時做演員咧，好中意做配角，唔中意做主角嘅。因為好似做主角咧，好有壓力，要擔當成台戲嗰種。但係做配角我就好自然啦，佢做啦，咁但係我好容易協助嘅。咁但係我發現其實人生嘅主角只係有你嘅咋。係啊，你冇理由做自己套戲裏邊嘅配角噶嘛。係你係需要踏出嚟被看見。而我覺得衝破嗰種被看見呢件事，係每個人好中意，因為點樣？當你願意被看見嘅時候，你係同你自己揾到一份穩陣。而當你自己穩陣嘅時候，你就能夠俾到你嘅 client， 佢都覺得你穩陣咯。即係如果你未處理到自己嘅恐懼啊等等咧，人哋會 feel 到㗎。人哋唔係咯，覺得佢有好多嘢都未自己處理到嘅咁樣。咁所以係啊，謝謝你個問題。我覺得我哋而家設計呢一個場景俾大家，某個程度就係練習點樣受壓嘅情況都可以好自己好自然做自己啦。咁亦都我哋正話練嗰啲能量2個人練到，4個人練到。如果你第日帶冥想喺能量嘅層面，你其實要 feel 到成個場，你會 feel 到邊一個位係需要OK， 佢需要多啲時間。你 feel 邊個位有人痛緊，即係可能有啲能量嘅嘢出現。呢個係一個訓練嚟嘅，而我哋亦都個訓練上喺舞台上係比生命更加濃縮嘅。即係我係需要同個身體更加連結，同個空間更加連結，先可以 hold 到呢個咁大嘅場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學嘅嘢，入翻個心，我喺度係包含晒我所有咁多嘅層次咯。咁樣包括我身體、我聲線啊等等，係我可以一致性咁樣去分享俾你聽咯。咁樣咁所以係咯，某個程度我哋練緊就係點樣可以容量更大，點樣可以更加同。係咯 connect， 而當你有一個大嘅場，可以 connect 到細嘅 very easy， 係咯。